呢個就係你而家新拉尾嗰個枕頭啦，係啦，一開咗出嚟就會彈出嚟就係咁樣，咁但就見唔到呢個 video 㗎。所以啲時間佢吸嗰啲氧氣空氣佢就會彈。生日快樂，係啦，佢 come with a pillow case， 佢已經有本身嘅枕頭袋嘅，都可以拆出嚟洗。佢嘅目的係佢唔可以俾佢成個都係咁，佢要俾有少少 structure， 中間佢係空陣嘅。yes more 嘅。個枕頭袋可以洗，但係個枕頭就唔可以啦。枕頭就冇洗。都係冇晒都唔晒得。枕頭袋可以係永遠枕頭入邊嘅餡嗰個肉就唔可以攞去晒，可以晒。可以，拜拜。